年輕人認識嘅范逸文可能係收規華入面做查爾頓個蒸生瓜老婆，其實范逸文係義氣仔女，之前二座劉家輝追翻副身家，已經睇得出佢係一棍烈女啦。呢一日范逸文同個 friend 行 IFC， 行街本來係好開心嘅，哇！但係睇佢傾電話嗰時個態度啊，聽唔到個內容都知佢阿醋上身啦。講完一大輪電話仲未夠，仲要捉住個 friend 係咁宣泄，仲要一路行一路講，講極都唔停。我啊真係戥佢個 friend 難過啦，我想行街啫，唔係想做出氣袋喎。好彩范逸文真係一個好重視朋友嘅好人嚟㗎。嘈完一輪，兩個終於上咗去連卡佛睇衫啦。女人要發火好易，要開心返，其實都唔係太難啫。